主耶和華，你嘅話語帶着何等嘅焦急同埋憐憫，你藉先知呼籲我哋要撕裂心腸，歸向耶和華，因為你有恩典，有憐憫，不輕易發怒，有豐盛嘅慈愛，並且後悔唔降所說嘅災。求你赦免我哋常常只有外表嘅禁食同埋哭泣，卻冇內心真實嘅痛悔同埋轉離。求你破碎我哋剛硬嘅心腸，賜下憂傷痛悔嘅靈，使我哋唔再依靠行為，而係單單投靠你呢一位樂意回心轉意，以永遠慈愛迎接